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嘅單位係屬於馬鞍山新港城3期 P 座低層嘅4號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361尺，咁屬於兩房嘅單位。依家就帶大家睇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現在就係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。咁單位嘅大門口咧，佢有個少少嘅一個玄關位嘅。好，咁就望翻去呢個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。咁呢個門口嘅一個位置咧，咁就最適合做翻一個鞋櫃嘅。咁佢個門嘅另一邊咧，就係廚房啦。咁3期嘅廚房咧，咁就完全就唔算話好大嘅啦。咁完全就係夠用嘅大細。咁將呢度大咗嘅地方咧，咁就放晒喺飯廳嘅一個位置嘅。好，咁呢個4號室咧，咁就分開咗左右兩邊廳嘅。咁喺舊時30年樓咧，咁呢一個嘅標配咧都好少有嘅。好，咁先介紹飯廳。咁飯廳位置非常之大，咁有成7尺咁闊嘅。咁除咗擺咗一個4人嘅餐台之外嘅話咧，呢個比較長啲嘅位置咧，亦都係做翻啲儲物嘅空間嘅。咁兼且佢亦都會有呢一個兩房比較少有嘅對流窗啦。咁冷氣機嘅位置就放咗喺度。好，咁介紹完飯廳，咁介紹下客廳啦。咁客廳呢個位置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好，咁睇睇個客廳嘅景觀。暫時依家個時間咧就係5點45分。咁我哋依家就陽光就係太陽落西山啦。咁我哋前方望嘅位置咧，咁就望翻呢個13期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同埋自己一個內園位嘅。好，介紹完客飯廳啦，介紹下房間。好，第一間房間非常之四正，咁同埋佢嗰個格局嘅比例咧非常之好，咁佢就係7尺乘翻7尺半左右嘅。咁呢度可以除咗擺咗4尺 sofa 之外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擺放到一個大型嘅衣櫃嘅。咁同埋第一間房個窗咧都非常之大，咁同埋佢呢個 L 字形窗咧，咁個採光度會再非常之高嘅。好，咁去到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就全原裝嘅。咁都估計買咗翻嚟之後都要再重新裝修嘅。好，咁去到最後一間房啦。最後一間房亦都係喺兩房嚟講嘅話咧，360尺嚟講咧就係最大嘅一個款嚟嘅。好，再望內籠位置。咁呢間房大多數啲買家咧，多數都會做一個地台床同翻呢一個窗台，做翻個平排嘅，令到嗰個空間嗰個佔比咧再大翻啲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個窗又係非常之多，係啦。除咗呢一個氣窗之外，仲有一個採光嘅窗嘅。所以呢度個層數唔算高，但係起碼4方8面咧都有光線咧流入嚟嘅。